奇之告別長洲。上集曾經同大家提及過一個叫做咪咪貓嘅女仔，究竟咪咪貓係邊個呢？點解龍哥身為龍頭大哥，竟然一見到咪咪貓就會變成第二個人呢？大佬嘅氣派即刻冇晒，江湖規矩喺邊度啊？咪咪貓，一個今時今日響燈紅酒綠紙醉金迷嘅尖東大富貴夜總會打滾嘅奇女子，背後究竟隱藏住咩故事呢？一齊翻返去龍哥出生嘅地方長洲，睇下龍哥與咪咪貓嘅一段情啊！龍哥翻嚟咯！龍仔乜咁好翻嚟長洲玩啊咁啊？紅爺，使唔使帶咁多兄弟嚟接我？喂啊，龍仔，九龍好唔好揾啊？幾好。仲有啊，阿喪狗有冇搞你地盤咁樣？嚟，我哋邊行邊講。嗱，好，少少手信送俾你嘅。哇，阿龍仔真係多謝晒。哇，咁多年冇見，都仍然咁有孝心。唉，咁多年冇翻長洲，估唔到變咗咁多。紅爺，碼頭嗰間生果鋪點解冇咗嘅？哎呀，唔好提呢啲嘢啦，拆咗啦。點解？咪俾阿喪狗拆咗個地盤咯。哎呀，為咗呢個地盤啊，我哋都唔知死咗幾多兄弟啦，而家得呢幾丁咋。喪狗啊，咁多年嚟都係冇變。阿龍哥啊，係咪想食生果咁啊？梗係啦，龍二果然係好兄弟，唔好咁講。喂，唔該，阿姐仔啊，想咧要個雙拼啊，姐姐仔，你又幾有阿龍哥心意噶噃吓？嗰陣時我哋係住長洲嘅，我同阿龍二每日都要出去油麻地發麻雀館度做清潔，每日都係搭翻同一班船。落到船嘅時候，我哋都中意幫襯左邊嘅生果鋪，食嘅永遠都係雙拼，即係西瓜溝蜜瓜。我每次都係嗰個叫做咪咪貓嘅女仔招呼我嘅，呢啲我全部都記得嘅。龍哥啊，食唔食生果啊？吓，梗係啦，龍二果然係好兄弟。唔該，俾碟雙拼我啊！對唔住，剩翻蜜瓜啫。死啦！姐姐仔啊，唔該啊，雙拼啊！喂，龍哥，雙拼喎！喂，佢話明明賣晒噶，好奇怪，有陣時我哋好夜收工，搭遲咗一班船翻長洲，落到船嘅時候，生果鋪都係未閂嘅。總之我翻長洲落船，左邊就有生果鋪，一定有雙拼，一定有咪咪貓，呢啲我全部都記得嘅。喂，龍哥啊，係咪又要食生果啦？龍二，你真係知我心意，果然係好兄弟。喂，咪貓啊，唔該啊，雙拼啊嘛。龍哥食雙拼啊！食咩啊食？喂，喪狗，你咩事啊你？嗱，龍二冇咁樣，傻狗你聽住啊！咩？大家都係長洲大，點啊？我係搞你個場啊！嗱，大家聽住啊！我頭先啊問呢位姑娘仔啊，有冇雙拼㗎嘛？佢話冇喎。啊，點知唔知個咩龍啊？一嚟到咋，佢成條雙拼啊，擠咗台面啊！喂，喪狗咩啊？你隻手指啊，唔好指住我個頭啊！龍二，嗰個手指係我嘅。哦，咁咩事啊，龍哥？唔好同喪狗霎氣啊！我而家淨係想知啊，點解我叫雙拼就冇，我要叫就有？你係咪當我死㗎？好嬲啊！碟雙拼係我留俾佢嘅。你而家真係玩嘢啫，靚妹！
喂，傻狗嚟，放低佢啊！我啊，而家咧就喺你面前啊，請佢食雙拼啊！喂，死啊！你啊！咪貓，快同我走啊！喪狗會殺死你噶！龍哥走啦，差佬嚟啦！咁快嚟嘅，咁點啊？好，你哋留低，我走。你哋試下走啊！你走咗出長洲，以後就唔好翻啦！喪狗，你有咩事咧？你唔好搞佢，你同我講啊！差佬嚟到咗啦，龍哥扯啊！咪貓，你走啦！咪貓。就係咁樣，咪咪貓就離開咗長洲啦。我記得嗰陣時，每次落船，我都會喺左邊嘅生果鋪停一停低，然之後食一碟雙拼。就係因為一碟雙拼，我同喪狗嘅反目成仇。但係因為呢一碟雙拼，我認識咗真正嘅咪咪貓。呢啲我全部都記得嘅。我仲記得喺咪咪貓臨上船之前同我講，塊碟雙拼我未食喎。呢啲我全部都記得嘅。龍二啊，有冇收到咪咪貓嘅消息啊？龍哥，我發散晒人去揾佢哋噶啦，不過可能啲兄弟發得散得滯咧。不過細雞同我講過，試我咧，你試下，咩話？乖乖公寓。乖乖公寓。唔該，有冇一個叫咪咪貓嘅女仔喺度住啊？等陣。喂？喂？咪咪貓啊，你喺出面點啊？幾好啊！咪咪貓，其實我係可以食西瓜或者淨係食蜜瓜噶。如果你肯同我講咧，嗰碟生果係留俾我嘅話，咁就得噶啦，唔一定係雙拼噶。喂？就係咁樣，龍哥又再次失去咗咪咪貓啦。但凡未得到，但凡事過去，總是他登對。一個佢永遠得唔到嘅女人，咪咪貓。敬請留意《龍哥傳奇之告別長洲》下集，情迷麻雀館。